腳對腳，啊，就呢個兩個過嚟，坐過嚟，呢個係呢個係兩個人合埋一齊咁啦，去9个，好，出去吧，去9个，裙子那里，哎，哪里看？呢度咧有個搭手嘅動作嘅咧，嗱，第一個點係搭住呢個碗點，頭先講嗰度；第二個點係搭住佢呢個中指，搭呢個中指，但係呢個冇用嘅，搭呢個位，即係啱啱佢嗰個係啊，佢爭可以喐到呢個位置，搭呢個位置。啊，另外又再一嚟咧就接呢個點，接呢個碗點，另外一隻手咧就跟住就接佢呢個，嗱呢個爭嘅位置，係啊，係咪管住佢啊？管住佢。咁我好似有個車輪咁樣啊，撈住搭飯嘅。嗱，呢啲咪加個長耳落去咯，加長耳。一路延伸，一路延伸落去。係呢個長耳咧，就要喺重心腳嘅基礎上延長，就唔好用個身去攤，係喺呢個點再延長，唔好用個身去投啊，唔好用個身去攤。佢咁你呢個先喺度練啊，你延長。哦。延長嗱，我先有呢個轉變，即係佢唔延長咧，呢個角啊，呢個轉角，呢個旋轉係出唔到嚟嘅，係佢要延長嘅，延長先有呢個，然後再前一，走正線，如果唔係佢入正線係入中線係冇錯，入中線你先練到嗰條軸，如果唔係咧你走嗱呢條軸要出嚟。你呢個係總之而家唔係轉胯，係轉丹田，個丹田轉緊，轉丹田唔係轉胯。所以點解要求佢要走中線咧？第一個，你走中線嘅時候咧係最直接嘅。第二個，你食唔食得住，吞唔吞到佢咧就睇呢條軸啊嘛，呢條中軸。如果佢走偏，我都唔使用。你攞人係攞人中線噶嘛，攞中線之後佢先有呢個轉移，呢個先轉到，即係唔係主動去轉嘅，係佢透晒出嚟之後。我睇到好似你係俾佢逼住轉嘅。係就係要等佢。唔該要去幾多就佢俾幾多。所以佢嘅意要俾得直，嗱你先可以互相練得到。就係練呢下嘢啫嘛，呢兩個人個配合就係練呢啲，就唔係練輸贏，就係練呢個協同性，即係你自己同自己嘅協同，同埋兩個人之間嘅協同。嗱你嗰成日走偏我就唔使，嗱我走中線啦，走中線你先，冇錯，走中線你先有嗰個旋轉意。走中線先有旋轉意，中線就有旋轉意。呢個進攻係進攻嘅中線。點咧？係揾中線，揾中線，揾中線，喺度揾咁樣揾，喺個過程入邊咪大家互相去研究咯。手嗰個咧就手住嚟中線。手個要等佢嚟，即係做好個坑。等佢踩，咁有時只係你做嘅同佢嘅唔對位，你自己失咗嘈係另外一回事，你自己再調整咯。